Hello，我係靈子啊！好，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呢個新出嘅人物扭蛋，就唔係好似上次嗰隻鐵罐咁嘅，就直情係嗰個 character 嘅公仔。好，咁大家記住以下介紹嘅內容，喺呢兩間鋪頭有得買噶啦，唔好再問喺邊度買啦。好，咁其實有陣時有啲嘢咧就未必兩間鋪頭都有嘅，咁就最好就打一打呢個電話，問一問睇下係咪兩邊都有咧。好，咁就同大家睇下呢個裏面究竟係點咯。好，5隻款。好，咁我哋拆嚟睇睇咯。喂，好，呢一個係阿卡莉嚟嘅。好，其實咁樣。咁佢呢一個咧，其實有另一隻色嘅，咁就係珍珠色嚟嘅。但係隻珍珠色咧，就係日本嗰邊限定啦，香港應該入唔到貨啦。好，張卡咧就係佢哋入學服嗰件上衣嘅 mini 卡，後面就咁樣嘅。我哋拆開嚟睇睇咯。好，就咁樣嘅。阿卡莉。咁佢對鞋呢個位咧上色都係比較偏橙色少少嘅，但係其實佢動畫裏面嘅 setting 咧就係粉紅色嚟嘅。好，咁我睇下仲有啲咩款咯。咁就呢度。阿卡莉、史密咧、希娜奇、朱莉同埋志哥。好，咁我哋繼續開咯。好，呢個就係史密咧嚟嘅。好，張卡就咁樣啦。咁大家記住啊 ，mini 卡嘅話咧，呢個位係寫住 PV 嘅。好，咁就咁樣啦。咁大家咧就好似睇上去咧，覺得佢上嗰個色咧就冇，即係佢原本嗰條裙個 setting 咁樣咁明顯係分咗嗰隻色嘅，就可能某個位上某隻色咁樣，因為佢個零件太細啊，所以咧做唔到佢原本嗰種跟翻足晒嗰隻色嚟做。好，呢個就係 Hinaki 嘅，好，下面就咁樣嘅。好，咁可能佢遲啲會出嗰幾套扭蛋，可能張 mini 卡就會齊晒一套啦。未事啊，Hinaki 就咁樣。感覺上 Hinaki 對襪好似紮繃帶咁樣啊。好，咁就呢個紅色。好，紅色係朱莉。好，張卡就咁樣嘅。大家注意到會發現，其實朱莉嗰個頭髮係捲落去嘅。好，就咁樣。咦，反而好似全個睇好似朱莉冇咁靚喎。睇片呢度有少少色差啦，咁朱莉呢個呢就唔係咁鮮紅色嘅，係比較朱紅色少少嘅。好，咁最後粉紅色呢個應該係二之歌啦。好，真係二之歌。好，張卡就咁樣嘅。咁二之歌佢原本嗰套入學服咧就係雪條卡嚟嘅，咁就齊晒出
出齊晒3張係正常 size 㗎啦。下面就咁樣。好，一個就咁樣。咦，反而草莓呢個上色就細分少少，靚少少喎。唔通又係製作組偏心？好，咁5隻款呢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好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大家記住，喺呢2間鋪頭有得買噶啦，唔好再問我喺邊度買啦，因為好重要，所以要講2次。咁有人講話，可唔可以問我唔好次次都攞張紙出嚟講話喺邊度買？但係唔好意思啊，呢個係好難唔攞出嚟啊，因為我要同你哋講喺邊度有得買。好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